其實做一樣嘢，如果你唔堅持去做咧，你係唔會睇到最後你想睇到嗰個成果嘅。大家好，我係戰濤啊，我係90後嘅 Unit Manager 啦。我喺加入保險之前咧，差唔多 Form 6過後咧，我係曾經喺怡保嘅老旺街嘅土產店做過啦。咁我都喺雲頂嘅 GICC 賣過底褲啦。咁同時候我都做過一個中西餐館嘅 waiter 嘅。咁當初我就2016年接觸到 internship program 噶嘛，咁喺入邊我就學到啲知識啦，咁我就分享咗俾身邊嘅一啲朋友啦。喺我實習嘅期間，我係幫7個人完成咗規劃啦。咁因為我之後仲有一個 semester 我先畢業啊嘛，咁嗰個 semester 咧，我發現我乜嘢都冇做，但係每個月都有佣金入我嘅戶口啦。我就嗰時發現嗰個 income 嘅嗰個 possibility 啦。同時候啦，因為我自己嘅兄弟姊妹咧就有喺新加坡做工嘅，咁係儲到錢啦，但係翻嚟怡保嘅時間，即係陪伴屋企人嘅時間好少啊。咁基於頭先我講嘅收入嘅可能性同埋陪伴屋企人呢兩點啦，咁我喺我畢業嘅時候我就決定 full time 做呢個壽險行業啦。以前我會諗一個問題，就係5位數嘅收入啊，我會覺得係好遙遠嘅一件事啦。但係而家確確實實已經係透過系統性咁可以去實踐，甚至係達到咗啦。同時喺個人能力方面，因為我以前係好向往支持團體嘅一啲活動嘅，咁喺大學期間就比較少機會接觸到啦。直到我就加入咗一個公司過後，俾我好多呢方面嘅機會，俾我個人嘅提升、活動嘅策劃或者係領導能力甚至係我溝通能力啦，所以我係好滿足呢幾個方面嘅提升嘅。其實邊度有 work-life balance 㗎啦？咁我梗係希望趁我仲好後生嘅時候，盡量去搏殺啦。當然係可以喺允許嘅時間，盡量花啲時間去陪伴屋企人啦。咁壽險行業對於我嚟講，佢係一個先苦後甜嘅一個行業，所以對我嚟講，佢係絕對值得嘅。咁2025年咧，我就正式升為公司嘅 Unit Manager 啦，單位經理。咁對我嚟講係非常興奮啦。其實對我嚟講一啲都唔難啦，但係都唔容易啦，因為呢條路係需要一個鋪排，同埋當我鋪排完咗，我需要去實踐，我需要去行動，到最後先會達到啦。咁我覺得保險其實係一個產品，你用小錢換大錢啦。當一個人有事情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係好難突然間攞一筆好大嘅錢出嚟去應急嘅。咁如果你一個好好嘅朋友喺你身邊嘅好好嘅朋友啦，之後佢發生事咗，咁佢需要一筆錢咯，但係你又幫唔到佢，我覺得你嗰一刻嘅自己一定係覺得係好傷心嘅咯。但係如果你成功幫佢做好呢個保險嘅規劃，當佢真正發生事嘅時候咧，咁佢係得到一個金錢上嘅援助啦。咁我覺得呢個應該係大家都想睇到嘅嘢啦。咁我覺得好多嘢都係做咗先知道啦，因為一直諗都永遠都係一個問題㗎嘛。咁你做咗先會知道答案係乜嘢。同埋其實做一樣嘢，如果你唔堅持去做咧，你係唔會睇到最後你想睇到嗰個成果嘅。所以我會鼓勵大家先去體驗咗先。就係當一個新人加入一個新嘅銷售行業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哋好似孤立無助咁即係冇人去介住佢哋點樣從零開始做到100。咁我哋其實喺 iGen 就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，其實我哋有 provide 1對1嘅嗰個培訓啦。咁我哋可以陪伴住你，從你乜嘢都唔識嘅時候到你乜嘢都識咯。我覺得呢個係我哋 iGen 最有溫度嘅一個地方啦。如果你將你嘅時間同埋精力放多啲喺我哋呢個行業，我相信我哋 iGen 係可以陪伴到你，達到你人生嘅另外一個里程碑咯。拜拜。OK。